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Togetri，咁今日嚟睇一鋪守墓人啦。呢鋪守墓人溜咗好耐，溜咗3台機。想分享一下我守墓人嘅溜法。同一個鏟咧會落咗鏟之後彈鏟一次啦，留翻幾秒，跟住再用嚟秒擋刀，咁樣一個鏟用2次嘅。咁就 total 都係2刀啦。一開始守墓人就揀呢個 T 牆啦。我哋一直望住佢會唔會嚟追我定追囚徒啊？佢嘅天賦係一刀同風槍，嚟追我，囚徒都有所防備啊，都應該估唔到嚟追我。玩守墓最好揾啲有2塊板嘅地方啦，落晒2塊板就穩定落鏟。好落鏟，佢應該想踩板或者跳板，我哋去啦。離開啲大門先，唔好干擾嗰邊3面。差唔多啦，我哋呢度去到就交匯點嚟個彈鏟，撳實速力彈過去。個鏟呢應該一個鏟就30秒啦。彈完鏟用咗10幾秒，仲有少少。你見仲有個幾秒嘅鏟嘅，閃好噶啦。好，我想俾佢打。呢個都算係秒鏟，佢唔知我呢個得返幾秒嘅啫，已經閃現時間好咗啦。就算我倒地，起碼都仲有一個鏟用，未至於啲鏟用得好快。好，即刻落。呢度好彩佢打唔中，有少少好彩啦呢度。好，再分享下點樣溜啦。30秒嘅鏟。我哋去交匯點前又彈一下鏟。確保可以落板再交互啦。陣間個鏟再流嚟擋刀。差唔多要落鏟啦。呢個鏟又係得返幾秒嘅啫。可以拖好耐，已經2分鐘啦。大家都可以參考下。當然啦，你要斟酌嘅頭先有一刀喎，有啲好彩。但係呢個方法起碼啲鏟可以用得耐，又可以拉到點。佢彈鏟嗰下其實拉點幾好嘅。呢度唔知咩事，明明隔住埲牆都打得中。已經開局2分鐘啦，最尾2部機都 OK 啦 ，OK 多。佢仲有傳送未交啦，要小心。嚟個2倍速睇睇啦。佢壓到出，有傳送的確好難救人啊。如果冇飛輪難啲救到，都辛苦叻啦，冇辦法。佢有傳送又有吸，都好難救得切。好彩佢呢度都拖咗一陣。就拖得一陣啦。佢哋收多陣機，就壓好啦。囚徒咁樣會收快啲啦。交俾家玉佢。要夠啦。其實呢度有啲難拉開。呢度其實我可能直接喺嗰塊板度兜中。爭少少啊！家玉上嚟摸我摸唔切。其實可能行返近啲嗰度好啲。因為同嗰個囚徒唔係開黑啦，所以佢直接開咗。我飛咗啦。即刻我幫佢哋排一排地窖喺小門啦。好彩佢睇唔到。佢應該想直接去大門。我見到敵人。睇下叻流鬼。好彩呢條龍板未用啦。佢哋開咗門。咦？點解停咗嘅？佢哋最尾走到地窖㗎。最尾描述翻就係囚徒同雜技去咗大門啦，跟住叻走咗地窖。可惜睇唔到佢個走地窖好靚，成功3跑咗。好，今集去呢度先，最主要想分享俾大家我嘅落鏟彈鏟心得啊，彈散嘅彈鏟心得難嘅。好，下集再見，我係 Togetri，拜拜。